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沙地阿拉伯嘅 Amaala Staff Village，咁係一個員工宿舍嚟嘅。咁話說我嚟到呢個位於沙地阿拉伯西面近紅海嘅一個地區工作，啱啱好一個禮拜啦。咁好多朋友都有興趣知我係住邊啦、生活點啦，咁所以就介紹一下。咁我住喺10F 嘅。咁佢哋嗰度就呢度有好多棟嘅員工宿舍啦，總共聽聞係可以住到2萬人嘅。全個嘅員工村啦，我叫都係用太陽能發電嘅。但係你唔好睇小太陽能喎，佢係可以供應到咁多電之餘咧，仲要係強勁嘅冷氣，凍到我哋真係連一個咁習慣冷氣嘅香港人都覺得有啲頂唔順。咁我住喺地下嘅12號室啦，想寄嘢俾我趁早啦。咁我住喺一個單人間嘅，studio 啦叫做，咁佢其實有幾款嘅住宿嘅。咁我呢一個就係會有埋晒所有嘅設備，包括煮食嘅電磁爐啊、雪櫃啊、微波爐水機嘅。雖然佢係冇水嘅，要自己 call 水都未 call 到，係啦，懶你當我。有埋洗衣機啦。呢度只係其中嘅一啲嘅用具，我懷疑對上一手係印度人嚟嘅，勁黃啊！呢一個啱啱洗嘅時候，亦都有好多嘅廚具啊，你可以睇到係好夠用嘅。另外洗手間啊，單人嘅套間都十分之嘅好用嘅。跟住咧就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，一覽無遺啊。有啲特別嘅嘢想分享啦，就係好曬呢度，所以咧我每日都要帶住一支嘅防曬出街。我好多時喺室內工作啦，但係就算放工6點零鐘，佢都係好曬，一出去就要搽太陽油啦。同埋今次精挑細選嘅沙特之紅啊，叫沙膽，係啦 ，hello 大家。另外就係我帶咗起碼呢度第2支嘅防曬，第3支嘅防曬就係放化妝之前搽嘅。我仲有啲防曬又擺咗喺個收埋啦。跟住每一日即係我呢個風褸係有防曬衣咁樣啦，作用啦，快乾啦，出入冷氣係一定要帶嘅。另外就都呢度返工咧可以 casual 啲啦，見到公司俾咗2件呢個 T 恤我。當然啦，嚟到呢個沙特都唔可以冇預備。好彩之前有中東嘅同事送咗一套呢個叫 hijab 嘅俾我。一着咗上去之後勁受同事歡迎。大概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有啲咩想知嘅就話我聽，我就再錄片啦。我而家無啦啦好似向住一個 KOL 定係 blogger 嘅方向進化 YouTuber 係咯。拜拜。